能如果你着得唔啱身嘅話，日積月累咧會變咗歪腰骨，又或者係我哋如果着唔啱內衣嘅話，都係會變咗斜膊或者係寒背嘅。大家好啊，知道咧有好多做咗手術之後嘅客人咧，有時對買內衣啦，或者係用咩直膠咧都係有煩惱嘅，因為其實咧唔同嘅胸型或者係唔同嘅尺寸咧，所選擇嘅直膠大細啊，或者係選擇嘅內衣都會有唔同嘅，同埋點樣可以係令到個身體去平衡啦，用咩直膠嘅咁其實咧點樣先為之着得最舒服咧？我哋真係會去知道了解翻啦個客人個切割嘅個範圍啦，同埋佢本身着開嘅級啦，去衡量你應該係揀咩內衣同埋用邊一個型號嘅膠。知道咧原來做咗手術之後真係都會有影響日常嘅一啲健康啦，例如我哋嘅脊椎啦，可能如果你着得唔啱身嘅話，日積月累咧會變咗歪腰骨，又或者係我哋如果着唔啱內衣嘅話，都係會變咗斜膊或者係寒背嘅。咁所以我哋真係好想幫助每一位做咗手術嘅客人啦，都係可以揾到最啱嘅內衣。咁其實好多客人就好着重外觀啦，要靚啦，梗係你嚟我哋度咧就有選擇啦。咁其實咧2月內衣都可以係有靚嘅類型嘅，都會有 lace 嘅，有啲人中意光面啦，光面得嚟都係好靚嘅。咁我哋都係建議客人啦，要過嚟去試身啦，同埋係要揾啲內衣咧有剪裁啦，同埋係仲要係適合可以攝箭嘅。咁譬如呢個3個型箭啦，亦都唔係款內衣可以攝到啦。咁你係會揀選一啲最啱2月人士嘅內衣，因為亦都唔係款無鋼圈內衣可以啱，有啲係包唔晒，可能會突咗個膠出嚟啦，或者係着得唔平衡啦，因為個內衣唔夠力，或者條帶唔夠粗咯，咁佢又唔夠力可以去承擔呢個直膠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幫客人咧係揀選最適合嘅內衣俾佢，而令到佢每日咧都可以着得最舒服嘅。咁所以咧你哋可以預約過嚟我哋門市試身啦，我哋係有1對1服務幫你哋啦，試到啱身為止，同埋咧我哋係有專業嘅師傅啦，幫你哋如果有需要嘅話都係會幫你哋去改件嘅。